大家好，咁今日我會拍翻呢個福包啦。咁之前我都話過拍啦，咁而家都差唔多啦，半個鐘啦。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呢個福包先，咁佢都係幾重嘅，好大個啦都。咁佢入邊有一粒 Prism Stone， 兩張 BS 卡平嘅，全部都即係呢入邊我之前收過都係平嘅。跟住就係3個 Squishy， 3個都係平嘅 Squishy 嚟嘅。咁就2張星夢學園卡平嘅，咁入邊有一本日曆或者筆記，我就唔講係咩啦。咁就呢個30蚊，本身應該係買成要，即係如果你全部買晒，應該平時都要70蚊以上㗎啦，50蚊以上啦。咁平30蚊已經好好㗎啦。跟住第二個就係呢個藍色呢個。咁佢就咁嘅啦，因為佢比較高，所以就唔會太厚啦。咁佢入邊全部都係貴嘅，即係之前收嗰啲都係貴。咁就有2張星夢學園卡啦，2張星夢學園卡，2個 Squishy 都係貴嘅2個，3張 BS 卡全部都係貴嘅，跟住2粒 Prism Stone， 1張 Yes 卡。一本筆記或者日曆40蚊啦，呢個就咁全部都係貴嘅，比較貴，佢平貴10蚊啫嘛，係咯，咁可以議價嘅福包都，咁入邊全部都係咁噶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你2個買晒嘅話呢，咁就會另外送你一啲嘢啦，可能另外送你一粒 Prism Stone 啊、卡啊或者Squishy 啦，我都唔知㗎，咁我隨機嘅啫。咁如果你買晒就睇下啦，係。